係貓莉莉，好開心咧！今日可以嚟到1881同大家一齊支持環保啊！大家知唔知今晚8點半要做咩啊？係啦，今晚要一齊熄燈1小時啊！地球1小時，大家有冇平時年係咪都有做㗎？有嘅，係啦，大家記得支持環保啊！同我哋一齊，我哋帶俾大家第一首歌《晚安莉莉》。One, two, three, four. 瞓醒未？夠鐘起身換靚衫，光速化妝，耳機就實要跟實我，無限播住就快出街嘅歌，如若太俗套，啊這一句定告冇辦法。叫聲大佬啊！逐句晚安，陪你回味，不需顧忌無定的節氣，面對逆風難以迴避，營造你司機。但據午安，我演技，骨感證實，宏願已齊備，任斯都貼地，如仙點唱機，隨意地亂飛。Bye。買咗未？冇錢返工，仲夾 band， 一月放工，套鼓掌，魚蛋撈落起康，今日係阿雞啊！喂，謝謝你笑，才是每位都中。胡亂地講八卦，廢話多過垃圾，有時嗌晒。逐句晚安，陪你回味，不需顧忌無定的節氣，面對逆風難以迴避，營造你司機。但據午安，陪我演技，骨感證實，宏願已齊備，任斯都貼地，如仙點唱雞，隨意地亂飛。水金，如莉莉般少女，老土都要萬歲，上台嗌句，Konnichiwa，我哋係晚安莉莉，逐句晚安，陪你回味，不需顧忌無定的節氣，面對逆風難以迴避，營造你司機。但據午安，陪我演技，骨感證實，宏願已齊備，任斯都貼地，如仙點唱雞，隨意地亂飛。Thank you。今日咧，我哋好耐冇喺一個大白天嘅戶外度表演啊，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帶嚟咗呢個 acoustic 嘅 setting 啊，個感覺有環保啲嘅，我覺得。冇錯，我哋不插電噶嘛，係咪咁話正常？都係嘅，聲音上面係啊，呢個 acoustic 吉他嘅聲音。咁咧今日咧，因為我哋玩呢個清新啲嘅 setting 啦，咁啊我哋平時嘅 bandmate 咧就鼓手咧就唔係阿雞，但係今日咧我哋嘅 bass 手阿雞就變成咗鼓手，大家俾掌聲佢。大家好，係啦，原來我哋平時咧係有2位吉他手嘅，大家識唔識分咩係吉他咩 bass 咧？
邊支係 bass 啊？呢支係 bass 嘅舉手。 6線 bass，呢支係 bass 嘅舉手。 5線吉他。喂，冇錯，呢支係 bass，嗰支係吉他。因為平時咧，阿 Yam 同埋阿靜都係吉他手嚟嘅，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呢個 acoustic 嘅 setting 咧就揾咗阿 Yam 做呢個 bass 手。講真，你彈 bass 叻啲定係彈吉他叻啲咧？睇下我想唔想扮阿雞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想問你今日個髮型係咪都係扮雞定係唔係㗎？我今日有諗過戴頭巾嘅，但係費事搶咗佢風頭啦。佢好慘㗎啦，已經要坐低。佢平時要企到最前。你啱喎。個感受好唔同啊！即係好多時候大家啲反應我都好想出嚟回應大家，但係我依家就明白小五嗰個啦。困住咗。係啊，即係。小五未必有呢個諗法嘅，因為佢係 I 人。OK。佢可能想匿到最後面。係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帶嚟嘅第二首歌咧係一首 cover 嚟嘅，係命中注定在一起。昨日其實處處碰壁，偏偏你當下水星般衝擊，講出口喜愛那類型，都幾似我這種角色。對話全部太過刺激，彷彿你要有心這細節。其實再沒有耐性角力，明明是我吧，我好想反應，行埋啲人未決定我哋行埋一齊，麻煩鍾意我就賣嚟，咦大家一齊喎，明明想你就決定我哋行埋一齊，完埋場 show， 企埋肚，行唔行埋嚟？唔係我心理作用，捉錯用神，花火招勁絕無疑問，就快靠到完全貼實，狂熱地。跟住落嚟呢首歌咧，都係有啲差唔多嘅感覺啦，都係啲戀愛感覺啦、喜歡嘅感覺啦，就係我哋嘅，你哋都知喎，大家估到啦，就係戀愛腦之死。要唱㗎喎，哇！你自己唱兩句啦，曾話完咗啦，咩嚟喎 ？Q 唔到啊，冇啊冇啊！我哋送俾大家我哋嘅歌《喜歡與愛的感覺》。One two，冇默契。
要參透人西話優雅，苦海裏種出暖人，若被愛慕熟能放，亦自覺慌真。零零落落碎聲，滴滴答答的水面震動滲出孤單反應，喃喃地自語地，徐徐地換一種新語調，營造對話是字裏意境。單戀故事讓我小心揭尾，隨時入戲還是拒絕接受那完美。告白是差了運氣，還是怕滿場只得出這對比？多麼妒忌，讓我差點放棄，毫無道理，才用最壞的打算自理。告別時充滿心機，誰愛你，誰愛你，難道不講再見，留到死 ？Goodbye。喜歡與愛不需有時間差，那表裏一的牽掛，擺出放棄的姿態，在對話時仍會問錯過了嗎？平平淡淡化妝，鬧鬧樣樣裝扮，甜甜蜜蜜扮作樣習慣。單戀故事讓我小心結尾，隨時入戲還是拒絕接受那完美。告白是想要講你冇氧氣，但我想急到死。水金啊！駐場蘇羅斯，想説謊吧，為時未晚，總得等到他揭開大牌對嗎？因相見而恨晚，但到底是誰錯過？怕被說笨蛋。單戀故事讓我小心結尾，隨時入戲還是拒絕接受那完美。告白是不夠運氣，其實到最後愛着這種對比。多麼妒忌，讓我差點放棄，毫無道理，才用最壞的打算自理。告別時充滿心機，誰愛你，誰要跟你共歡收尾。交換仔 solo。Thank you。平時咧中間段 solo 咧係吉他 solo 嚟嘅，啱先就俾咗水金威一威咯。其實今日好多都要佢 solo 晒啦，係，其實懷疑今日可以係俾定個 fan cam 佢咁樣。係懷疑今日其實水金係大佬咯，即係大佬。陣間呢首大佬係咪都係擔大旗㗎？我想問。哇，係啊，都係嘅喎，陣間有少少啦，係啊，少少啦。佢好擔心啊，想俾大家擔心症候群。TBH 1 2 GNLL 咁都俾我 Q 到喎，行唔行到佢咧？明明對話是時常過電，而見面感覺極腼腆。明明每日能閒聊數百遍，不想講再見。過去每天都想約陪你和你唱通 K， 要是能收到邀請會發癲半天，未會咁禮服你也極鍾意圍繞身邊100天，誰能明白我迷戀的感覺？為你不為意的小心思也花
想點樣說明？如何輕鬆説出心事？明明身邊一早有太多個 hint， 為何沒法啟齒？為你不為意的小心思也發癲，為我不為意的小心思再多一點，沒法解除你心不安的我，很想也當然，情願每天100句鍾意，日日在身邊，最後期待甜蜜美夢會上演。你哋話 OK 啦。Thank you。呢首係一首原本係一首韓文歌啦，咁我哋就改咗啲寫咗啲廣東話歌詞，就成日玩呢首 cover， 係啊，因為我哋都好中意，係咯，都好中意隊 band 啊，嗬。係。好，飲啖水先。大家見唔見到咧？我哋嘅水樽咧，係你都自備水樽㗎？冇錯啊！邊個有自備水樽啊？今日係啊，夏天咁熱咧，咁熱添。夏天咁熱咧，唔係而家係春天。春天開始咧，越嚟越熱㗎啦，香港。咁咧就要飲多啲水啦，如果唔係好容易中暑。但係咧呢個時候咧都記得自己帶自己水樽啦，支持環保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唱歌啊，或者玩樂器咧，都係一啲體力勞動嚟嘅，所以真係㗎。你哋冇聽過唱歌係會做運動嘅咩？係咯。梗係有啦，所以咪要飲水咯，飲多啲水啊！大家係啦，尤其是喺戶外咧，好多時候太陽猛烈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飲啲水，自己帶水樽就係最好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玩一首夜晚少少嘅歌啦。係啊，呢首夜晚少少嘅歌咧，越識就越熄燈㗎喎。咁晏啲咯，晏少少先啦。係咯。未夠鐘嘛，而家都係陣間，而家你未開燈㗎嘛？誒，我咪聽到花火啊！花火派嘅朋友。其實我想問咧，我哋有咩歌係唔關夜晚事嘅咧？其實我哋隻碟都冇乜夜晚。係喎，喜歡與愛咯，咪唔係夜晚咯。係咪啊？臨近夜晚咯，個感覺超地咯。下次寫翻首日頭歌咯。早安莉莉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晚安呢啲我哋都唔再講㗎啦嘛。哇！你會唔會太早聽啊？未到啊，我未準備好啊。係啊。我哋唔好咁快先，好緊張，咁樣我激住晒啫。我哋玩咗啲大家熟嘅。大家熟嘅啫。喂，但係我有個 request 嘅，咁咧，因為平時我彈 bass 咧，嗰個位咧就我會隻手可以 free 到出嚟幫大家拍手，但係我今日要打鼓，佢哋都要彈嘅，咁大家到時幫下我得唔得先 ？OK， 嚟咯喎！你知唔知有時望住啲煙花，我會以為自己見到你。如果可以同你睇一次煙花，如果可以再見你一次，如果